Hello，各位朋友、網友，大家好啊！歡迎嚟到呢一個頻道欣賞我今日嘅呢一條影片分享啊！今日呢，想講講呢，近日呢就睇到喺 YouTube 裏邊呢有一條片，就係關於 BBC News 中文嘅，咁呢，就係關於當然呢，就係移民呢個題目啦。咁啊睇完之後呢，其實我有一啲嘅即係感想啦，想喺度呢同大家分享一下嘅吓。咁啊呢一條片呢個 title 呢叫做回流香港啊，永居變數與太空人，咁啊移民之後何處是家？咁啊聽呢個題目咧都非常之感觸啦，咁啊引起我嘅興趣啦。咁裏邊咧分享咗3個個案嘅，咁啊3個都屬於係比較年輕嘅朋友啦吓，咁啊佢哋嘅我諗佢哋嘅 situations 咧，佢哋係唔同嘅吓，但係我能夠講嘅就係話咧，其實呢條影片咧分享咗3個個案咧，其實係唔能夠咧係即係完全係cover 晒啦吓，咁多唔同種種嘅即係移民嘅朋友仔，因為裏邊咧當然咧有啲係選擇咗去英國度移民，有啲去加拿大啦咁樣，咁但係咧我諗當中仲有好多其他國家嘅朋友啦，咁同埋咧裏邊嘅處境都唔同啦，有啲係家庭啦，有啲係真係單身啦，咁啊有啲可能係 couple 啦咁樣嘅，咁但係咧呢3個個案雖然咧唔能夠完全 cover 晒咁多唔同類別啦吓，或者唔同嘅種類啦，咁但係咧其實咧你話冇代表性咧都有嘅，因為佢裏邊分享嘅佢哋嘅自己獨特嘅一啲嘅想法啦，同埋佢哋決定咧，其實咧 somehow 咧都有好多朋友仔咧係曾經想過啦，或者甚至乎已經做咗都未定嘅喎。咁啊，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下我嘅感想啦。咁啊，呢3個個案裏邊咧，其中第一個咧，我好想講嘅咧，就並唔係呢條片嘅第一個個案嚟嘅，喺呢條片嘅屬於第3個個案啊，因為咧係比較咧係多人討論嘅。咁呢個個案咧就係正太空人啊！嗱，呢個太空人呢個 term 咧其實咧一啲都唔新啦嚇，咁啊好多年前已經用緊噶啦。咁啊打從喺1997年嘅時候咧已經有好多太空人嘅個案，咁啊去到今時今日咧仍然係有嘅嚇。咁啊其實咧我自己唔能夠相信點解仲會有人係選擇呢一個途徑，但係雖然唔能夠相信啫，亦都唔係我哋自己個人嘅選擇。但係咧，我諗咧有啲朋友都真係可能必須要選擇啦，冇辦法啦，即係可能迫於無奈嘅，咁所以先要做。因為咧太空人咧，我哋聽過無數個個案呢，係即係唔係咁愉快嘅到最後嚇。因為太空人嘅意思就係話會喺呢個家庭裏邊其中一位成員呢，係必須要咧自己咧去咗個外國度啦嚇，逗留一段時間，成功攞咗一個咧居留權之後咧，再申請成個家庭去嘅。咁啊呢個過程呢，可以係好漫長啦，同埋就算佢嘅時間唔算好漫長都好啦，但係當中咧，呢個家庭裏邊嘅呢一個即係父親啊母親咧，其實咧或者男同女都好啦，其實咧嗰個情緒嘅感受咧係好漫長嚇，因為咧其中一方係就要咧去到一個咁遙遠嘅地方，仲要係咧可能好陌生啦，可能係完全唔熟悉嘅地方度咧去生活啦嚇，咁啊已經係難受噶啦，仲要係同佢嘅伴侶咧係要相隔異地咁長嘅時間，咁結果咧今次呢個個案咧就係講緊咧有一位即係個家庭嘅男嘅成員啦嚇，就要去到加拿大度，咁啊但係咧比較特別在於咧點解多人討論呢？就係佢一般我哋聽到咧就係話咧可能係咧其中一方可能係通常係即係女士啦，個就媽媽啦帶小朋友咧去咗外國度咧生活去 settle， 咁啊個男士咧就要留喺香港度咧工作啦，因為咧佢可能係經濟支柱啦，咁啊工作咧要揾錢啦，咁啊同埋咧就等到即係我哋成日都講啊，成日聽噶啦，就係話咧去到揾到最後啊，賺到最後先至走啊，即係一切都 settle 晒先走嘅咁樣啊，咁但係咧呢個啱啱相反。調翻轉係個男仔過去先，但係個男仔過去咧就唔係帶小朋友，係佢自己一個單人匹馬過咗去先，咁啊留低個即係媽媽啦，同埋2個小朋友喺香港，但係咧比較有趣嘅就係話咧個媽媽留喺香港咧嚇，梗係當然照顧小朋友啦，但係同一時間咧佢都係經濟支柱，佢要出去咧就工作揾錢，就係咧去支持呢個家庭，同埋支持呢一個即係單人匹馬嘅男性啊，去到加拿大。點解咧？因為呢個男性咧，呢個男仔咧就去加拿大原來讀書喎，咁明白啦。原來咧佢係要咧通過呢個咧應該係咧一個 study visa 啦，一個讀書嘅簽證。去到咧以讀書嘅身份完成咗可能佢需要嘅條件之後啦嚇，咁先至攞到一個咧居留權，然之後咧佢就會咧就係帶同屋企人啦，申請埋屋企人成個家庭過去啦咁樣，咁啊所以咧係比我哋一般以嚟聽嘅咧係好唔同啊，好相反，咁啊亦都好多人去討論啦嚇，尤其是咧就即係好多人覺得哇
調翻轉個女士咧就辛苦啦嚇，即係又要工作又要照顧小朋友，咁同埋呢個女士咧喺訪問當中咧，仲要話咧最初咧佢擔心嘅咧係擔心佢呢個即係呢個老公咧嚇自己過到去之後咧唔適應啦，可能咧就好辛苦啦，同埋咧就可能有好多嘢都應付唔到啊，咁樣會唔會唔習慣個地方啊，咁樣會唔會好唔開心啊，咁樣佢好擔心啊，好關顧咧佢呢一個咧伴侶嘅感受嘅咁樣，咁啊我就覺得似乎咧佢又照顧緊嘅唔係淨係兩個小朋友，仲要係照顧埋呢個第三個小朋友就係佢老公，可能咧佢即係母性係非常之強嘅關係啊，咁所以咧會有呢一個情況發生啦。咁其實咧呢一個個案呢，佢哋訪問嘅時候呢，其實都好感觸嘅，就係因為個爸爸呢要即係去外國呢幾長嘅時間下啦嚇咁樣。咁佢話呢兩個小朋友呢，又驚佢哋唔記得自己啦，甚至乎小朋友呢長大得好快啊。因為可能去一年咁啊，翻嚟呢，即係逗留一段時間，可能一個假期啦。咁啊小朋友都大晒，佢就話呢，最初走嘅時候呢，小朋友仲可能即係爬緊地啊，或者唔係好識講嘢啊。咁而家就已經企咗喺度啊，即係識行識走啦，咁又識講好多説話啦咁樣。咁所以呢，佢嗰個變化好大，甚至乎個小朋友咧，其實當然係好唔捨得呢個爸爸啦嚇，即係我哋可以幻想到嗰個畫面，尤其是咧佢我覺得最痛心嘅就係咧佢翻香港短時間，咁大家咧就喺呢個時間裏邊咧，大家就可以去旅行啊，即係好正如個爸爸話齋啦，佢咧就希望可以製造更加多美好嘅回憶啊，大家開開心心喺埋一齊，但係都只係喺嗰個假期，係一個旅程，跟住之後咧，佢又喺機場度咧，又係要送別呢個爸爸，咁啊小朋友都好唔開心，雖然個媽媽咧就話咧，你咧就要知道咧，爸爸係好錫我哋，好愛我哋噶咁樣。咁我哋咧一定幻想到咧，其實咧個小朋友其實個心情係幾咁矛盾啦，因為我好耐冇見爸爸，跟住開心咗一段短時間之後，又會一段好長嘅時間，距離係唔知幾長嘅，因為小朋友即係個思想冇我哋大人呢咁成熟啦，可以咁即係咁幻想到啦、預計到啦，咁所以佢哋唔會知道下一次幾時見爸爸。嗱呢個情況呢，有啲似我哋以前成日聽啲人行船啊，阿爸爸呢要去行船啊，一行呢就可能真係好耐好幾年先翻嚟嘅嚇。咁呢個以前嘅年代有啦，而家就好少呢所謂嘅行船啦，係咪？咁但係呢，而家就調翻轉啦，就係太空人仲係爸爸過去。咁啊讀書，咁呢個情況係可能佢哋真係呢個諗唔到第二啲方法啦，可能係嘛，咁啊可能的而且確個媽媽又係經濟支柱啦，所以佢一定要選擇留喺香港度咧去工作咧，先能夠支援到個家庭同埋支援到呢個移民嘅一啲嘅使費啦，咁所以先要個爸爸去讀書。相反，我覺得咧唔需要太擔心爸爸，即係雖然係佢自己一個啦，咁可能佢都去一個人生路不熟嘅地方度咧生活咧，可能佢都會即係有彷徨咁，但係咧即係始終佢一個男人啦，係咪先？咁同埋咧，即係去讀書啫。坦白講，咁當然讀書都要履行佢讀書要做嘅嘢嘅，即係唔係求其讀嘅。我相信係咪？咁但係我覺得即係擔心嘅，反而唔係個爸爸。咁正如個訪問裏邊個媽媽都講咧，其實咧佢估唔到，擔心完小朋友，擔心完爸爸之後咧，佢自己咧冇照顧好自己嘅情緒，自己先至係最辛苦嘅一個啦。有陣時候都好低落嘅。咁嗱呢啲情況啦嚇係比較特別嘅，咁多人討論嘅。咁啊，但係我諗都有一句，就算我哋覺得其實某程度上係危險嘅，用太空人嘅身份，但係有啲人亦都可能冇辦法啦，冇得選擇之中要做。咁呢個都係嗰句啦。我自己個人覺得就可以嘅話，最好用呢啲途徑啦。好多網民都有講嘅，點解唔一齊啊？一齊去咪 OK 咯，好啲係咪？咁係嘅，咁但可能佢哋即係計嗰條數一齊去嘅話呢，可能有風險啦。咁冇辦法㗎嚇，呢個風險就係承受唔到嘅時候，就取用呢啲方法。咁啊，只能夠講啊，祝佢好運嚇，因為呢啲太空人其實係好危險嘅。係即係兩方面呢，其實都個心理上呢都係會備受呢不同level 程度嘅壓力㗎，係咪？好啦，咁講完太空人嘅個案之後呢，要講講呢一條影片啊，即係 BBC News 中文嘅第一個個案啦。咁呢個個案呢，當然啦。就係呢，有位朋友仔呢選擇咗回流啦。嗱，呢個回流個案咁啊，佢呢就話自己呢其實係一個人嘅啫，咁啊單身咁樣啦，去英國咁啊已經成功即係度過咗3年嘅光景。咁但係呢，到最後佢決定咗翻香港啊。咁佢呢就話自己呢行咗一半，唔能夠完成落去。咁首先呢，我就成日咁啊提議法嘅就係話呢，你話行咗一半啦嚇，咁但係其實點解會有呢個想法呢？因為係嘅，你可能話5+1 total 6年就應該攞到個英籍，但係如果真係有心嚇選擇咗去即係移居去另外地方啦嚇，咁啊
個理由有好多唔同理由嘅。有啲朋友仔係為咗個家庭，為咗小朋友，有啲可能係為咗即係嘗試新嘅生活啦，各種唔同嘅原因都好。但係你有呢個決定嘅話呢，其實你去到你係諗住係會住好長嘅時間，甚至乎係嗰度呢係即係永遠住落去噶嘛。應該個前設係咁噶嘛，除非有啲變卦啦。咁我哋成日都講噶啦，當你生活咗一排之後，你覺得唔適應啊，或者真係唔啱自己嘅時候呢，你可以做任何選擇，我覺得係值得尊重嘅嚇。最緊要係即係揾到一個即係自己覺得開心、愉快、有意義嘅生活咯，係咪？咁但係呢，我諗 day one 去嘅時候呢，落到地呢，你都係盡量呢係希望可以融入嗰個地方啦，希望可以感受嗰個地方啦，同埋呢希望呢地方呢真係能夠令你呢，好多人話齋啊，揾到另外一個家，係咪？即係我哋根就得香港，但係家可能係有機會去第二度揾到嘅。咁但係點會用一個即係個 check point 叫做6年就搞掂完成嘅呢？應該唔會係嘅。唯一有啲朋友話6年就係 check point， 6年就係完成嘅朋友呢，一定就係呢 day one 開始已經諗住呢。我其實唔係諗住移民咯，我真係諗住呢攞到 passport 之後就走。只有呢啲朋友呢，先至會用6年嚟做一個即係 timeline 或者做一個 check point 嘅啫，係咪？否則嘅話，6年唔應該係一個盡頭啊嘛，係咪？唔應該係一個即係時間嘅一個 limit 嚟噶嘛。咁所以呢個朋友仔話呢，哎呀，我行咗一半啦，其實我又覺得唔應該呢個想法。即係如果呢個想法有呢個想法嘅朋友呢，通常呢就即係打定咗輸數呢，就係呢完成晒之後呢就會離開噶啦，會走。咁我呢個朋友只係比佢原本呢個想法呢係早咗3年咁解嘅啫，即係佢呢，即係都唔能夠完成到6年啦。咁所以呢，佢就比自己原本嘅想法呢係早咗3年翻到香港。咁都恭喜佢，因為佢揾翻自己喜歡嘅生活，佢翻到去之後好開心啦。好多影片見到佢呢，就話佢去翻西貢平時去嘅地方，同一班好好嘅朋友好多啊！我見到個畫面度，咁啊一齊呢就會係落海啊，咁啊潛水啊，咁佢好中意呢啲咁嘅活動嘅。咁佢話呢啲喺英國根本冇可能做到，因為天氣凍啊嘛。咁啊〜同埋佢講咗一個好重要嘅 point 嘅，就係話呢，佢呢，即係佢有咁多愛佢嘅朋友，佢喺香港等佢，佢點解要咁辛苦？佢喺英國，佢話佢自己唔係融入唔到嘅，佢揾到工作啦，亦都同啲工作嘅夥伴呢係即係都work 到嘅。佢有時都話好感動嘅，因為生日嘅時候呢，啲公司啲人呢會同佢一齊食飯慶祝啊，俾生日卡佢啊咁樣嘅。咁但係呢，佢都話每晚瞓覺嘅時候呢，佢都好抑鬱，甚至乎會諗過要即係自尋短結嘅嚇。咁呢個係太痛苦啦！既然如果每晚都係咁嘅話呢，其實係佢嘅而家選擇係非常之正確嚇，即係應該要揾翻一啲即係健康啲嘅生活啊！咁我相信呢，雖然佢一個人啦嚇，唔係一個家庭去啦，咁變咗呢，某程度上呢係彈性好多嚇，冇太多包袱，一個人去體驗，咁啊發覺到真係唔適應唔適應嗰度啦，或者唔中意嗰個生活嘅話呢，係應該為自己揾一個更好嘅選擇。咁啊，佢講咗個我覺得都幾即係值得大家去深思啦，同埋都我覺得係好inspiring 嘅説話，就係話咩係自由嘅定義呢？佢經歷咗呢3年之後呢，佢重新定義過自由呢2個字。佢話呢，即係當初好多朋友啦嚇，即係講自由就係哇，我去外國就有自由嘅空氣咁樣啦。佢呢就講話呢，都係翻咗去香港，去翻一個佢自己好喜歡、好愛、好靚嘅地方，同一班好朋友喺埋一齊生活嘅時候，佢先至知道所謂嘅自由對於佢嚟講嘅定義就係話你能夠雖然喺呢一個地方，即係佢嘅意思係香港啦，係一個好有限制嘅地方對佢嚟講嚇，但係喺呢個限制嘅地方底下，佢可以同佢喜愛嘅人喺埋一齊，可以見到佢中意嘅人，同佢哋一齊生活嘅話，呢個就係佢嘅自由。咁呢一方面呢，我覺得大家值得深思，我亦都好認同。咁啊，我諗對佢嚟講最大得着就係話咧，經過呢3年，其實唔係話即係所謂哇，好似浪費咗啊3年嘅光景啊，又嘥咗好多錢啊，係冇得着啊，唔係，佢比一般人嚟講有一個更大嘅得着，就係佢喺佢嘅即係佢定義當中知道咩為之自由，就係喺一個有限制嘅地方都好啦，佢揾到自己喜歡嘅生活，可以同翻佢喜愛嘅人喺埋一齊，同埋最重要嘅就係話呢，你有啲嘢你唔係失去過呢，你都唔會更加珍惜，同埋覺得同埋明白到佢嗰個即係珍貴嘅嚇。即係好多時候我哋喺一個安逸嘅環境一直長時間生活嘅時候呢，哇眼前好多好幸福呢，其實呢，我哋都睇唔到嘅，感受唔到嘅，好多嘢都係麻痹咗、麻木咗嚇，直至到一日你真係失去咗一段好長嘅時間，甚至
至乎你以為你永遠失去啦，你先要諗翻起，哇嗰陣時候原來咁正。咁啊，當你能夠可以翻翻去嗰個生活嘅時候呢，你會可以除咗你會好感動之外呢，你會更加珍惜嗰個生活，係咪啊？嗰度嘅一切種種。咁所以呢個朋友仔呢，就曾經失去過之後呢，佢更加呢係懂得去好珍惜嗰個佢而家喜愛嘅呢種生活啦，同埋佢心目中所謂嘅自由。相反，好多人口中嘅自由呢，我覺得呢反而係比較膚淺、比較薄弱。好多人就係話哇嗰度呢，所有政制啊、所有嘅體制啊、所有嘅人嘅行事都好啦，都係好開放、好自由、好 transparent、好透明度好高嘅。咁啊，所以呢嗰度呢，就哇，即係吸啖空氣呢都清新啲啊、自由啲咁樣。呢啲呢，其實坦白講，我覺得呢係即係最膚淺嘅定義嚇。尤其是喺今時今日啦，當我哋知道喺英國度呢個政黨唔同咗啦，工黨上咗場之後呢，好多嘢都變化緊啦。咁大家就開始抱怨啦，開始好埋怨呢個地方，覺得唔係從前睇到嘅嘢啦，可能改變咗啦，又或者唔係我哋認識嘅一啲嘅體制啦咁樣啦。咁啊，所謂嘅自由好似你已經係即係已經唔係唔多覺啦，係嘛？已經好似慢慢就失去咗咁樣。其實係咪唔多覺呢？係咪失去咗呢？我覺得變化係有嘅。呢個世界每日都千變萬化嘅。咁但係呢，其實呢，佢嘅變化呢係一直都發生緊。只係不過呢，我諗我哋唔知。直至到好多香港朋友嚟到英國生活之後呢，因為而家呢，我諗信息係好流通啦嚇，即係網絡世界咁發達啦，好多嘢呢都好快脆呢。大家呢生活體驗咗之後呢，就會同身邊唔同嘅人分享之後呢，我哋就了解到呢個地方。同以前唔同啊！以前呢，即係你話喺97移民潮嘅時候呢，好多人去咗移民呢，其實係冇辦法同大家講究竟當中嘅嗰個世界係點嘅。咁所以大家只能夠幻想嗰個世界係好美好嘅喎，原來都係咪？咁但係呢，今時今日唔同啦，我哋嘅好多唔係靠幻想，係好實際嘅。好多人實際生活呢，話翻俾你聽，先發現到其實呢，一直以嚟英國或者好多其他國家都好啦，其實變化緊嚇，只不過係慢慢變化啦。溫水煮蛙，大家唔知點解嚇。咁所以呢，開始呢，我哋見到開始好明顯啊，有啲嘢唔對勁嘅時候呢，大家就知道呢有幾咁討厭。咁呢位朋友仔呢，佢除咗啦我覺得佢為自己重新定義咗呢個自由，仲要係即係比一般嘅膚淺嚟講呢，佢多咗個層次啦多咗個厚度啊，同埋佢了解咗呢從前失去咗嘅嘢係幾咁珍貴之外呢，佢講咗一個好重點，點解佢要呢個選擇呢？點解佢嗱口中有 check point 就係6年啦？點解係捱唔住呢？點解一半就要走呢？佢話打從因為一次呢，佢喺餐館度工作嘅時候，佢因為阻止一個唔俾錢嘅客人而受到傷害，但係佢話呢，佢受到啲客人呢傷害佢啦，可能係攻擊佢嘅時候呢，係影晒影片喎，有晒證據，但係佢話點解當地嘅警察都做唔到嘢，都唔會捉拿嗰啲人歸案嘅呢？好似都做唔到嘢咁樣。佢開始呢，對於呢個地方呢，係徹底嘅一個叫失望嚇。咁呢樣嘢呢，我可以解釋到的，而且確呢，而家警察呢，係好多嘢都無能為力。佢哋唔係唔做嘢，而係其實佢哋有好多好更加緊要嘅嘢要做，佢哋處理唔到，因為佢哋人少咗嚇。而家仲要 cut 喎，明明我哋都話啦，好多即係罪案呢發生呢，都已經係即係搞唔掂噶啦，都已經好多人都話遇到好多事情呢，都警察都冇時間幫你手嘅，你 report 咗登記咗就算數噶啦。咁點解啊？因為唔夠人，但係都仲話要 cut 人手嘅。呢度呢，我覺得呢，生活咗一排，大家就知噶啦。佢嘅地方就係呢，好多時候呢，有啲工作呢唔夠人手。但係佢哋呢係只會有減唔會有增，只會不斷去減，唔夠人手，咁唯有拖長嚟做。即係如果搭開火車嘅朋友就知㗎啦。點解好多時候呢話喂，今朝早聽到啲新聞呢，某某火車站又要 close 咗啊，又或者班次要少咗啊咁樣呢？理由就係呢，佢哋係唔夠 staff 唔夠工作人員喎，竟然，但係經常發生嘅喎。點解會唔夠工作人員嘅？突然間多咗人病咩？嗰日其實唔係，而係其實係真係唔夠人工作嘅。其實就咁有時候又會有啲叫做罷工啦唔罷工，正常日子嚟講呢都唔會太多㗎啫，唔係日日都好正常。相反，你唔正常先係正常即係今日又 close 咗呢個車站今日又少咗班次點解會塞車嘅咁樣？其實呢，就因為呢好多時係唔夠人手，唔夠資源，但係明明就英國就話呢係好多人都冇嘢做喎。咁點解冇嘢做都會唔夠人手嘅呢？咁呢個係一個大環境我覺得係驅使嘅，係一個大環境。而呢個大環境呢，係唔會短期內唔會改善，長期都好難睇到去改善唔能夠 encourage 到一啲人呢係去工作。明明好多工作職位喺度呢係有嘅，但係佢哋呢就係冇人去做，然之後佢不如 cut 咗佢啦冇人做唔緊要㗎，工作依然喺度嘅，拖慢啲嚟做咁所以呢，你話啲警察唔得閒去支援咁樣
咁其實係即係只能夠講你係理解嚇，所以咧喺呢度英國咧生活咧，可能咧就你最緊要自己睇路啊。有陣時我覺得嚇，即係最緊要希望自己幫到自己，盡量冇嘢發生，因為有啲嘢發生咗咧，身邊唔會太多支援幫到你。好啦，咁所以呢個朋友呢，好似似乎呢揾到佢適合嘅生活啦。好啦，講埋最後一個個案，呢個係比較正面嘅個案，就係佢呢，一個年青人嚟嘅啫，21歲仔，好喜歡英國嘅生活啦。佢見到佢呢，買即係佢一磅買到一籃嗰啲荔枝，我真係見唔到喎。佢揾到啲地方可以一籃荔枝一磅，咁真係好抵嘅呢個事實上。咁佢好喜歡啊，咁好融入啦。咁同埋呢，佢亦都好喜歡英國嘅文化，覺得呢，其實香港同英國文化係好接近，所以呢，大家呢係好啱嘴。好容易咧就會有嘢傾嘅。咁呢啲欣賞呢個年青人啦，咁佢亦都對於自己咧喺呢度嘅生活咧有好多唔同嘅 plan 嘅。佢又會工作啦，但係有時可能會做下 freelance 啦，後尾又會想 take 個 gap year 啦，即係出嚟做下嘢，然之後先翻去再繼續讀書啦咁樣。咁但係唯一咧令佢最不滿，當然就係咧工黨咧而家咧 propose 緊就諮詢期圓滿，咁但係咧仲未有一個實際嘅即係個 announcement 啦，話俾大家聽究竟佢哋而家新嘅一個所謂移民新政策呢，係咪真係會 apply 到喺香港嘅 BNO Visa 度啦？定還是會有一啲所謂 transition 啦？定可能呢就係會豁免呢？呢啲嘢就未清楚。但係呢，聽到就有可能呢係改一啲英文嘅要求水平啦，同埋呢要入息嘅話呢，佢作為一個學生呢，佢就好不滿，佢覺得呢其實係即係個 promise 呢係已經係 break 咗啦，即係打破咗個 promise 完全唔係去遵守佢嘅承諾嘅咁樣呢個所謂歷史責任同埋呢 day one 嗰陣時候呢冇講嘅。好啦，咁呢個呢唔係就係一個年輕人喺呢條片度講啦，我哋聽過唔少啦。譬如 Moon 媽我有睇呢，佢亦都有講啦咁樣。呢個事實呢，好多人都覺得好唔滿意啊。咁但係坦白講，你話如果到最後英國人都係唔理你嘅話呢，呢個呢，我覺得係完全係我係唔會 surprise 即係我成日都覺得英國人係咪好 gentleman 呢？老一輩都好 gentleman 即係好紳士。但係呢，而家年青嘅新嘅一輩呢，其實全部有時我覺得係好表面嘅甚至乎難聽啲講，可能扮嘅啫，扮 gentleman 唔同以前嗰老一輩可能真係嘅但係而家已經唔會噶啦。咁呢個都係時代嘅變化啦，即係所以呢，我覺得呢，如果真係你話我唔理任何嘅聲音，唔理你哋諮詢期有幾多人反對，幾多好實際嘅理據好似好 make sense 都好啦，我要行就係要行噶啦咁呢個呢，我希望唔會發生啦。咁但係呢，我諗都好快會知。咁佢呢個年青人呢，就咁樣講啦即係佢冇一個所謂後路。就冇 way back 嘅，佢冇諗過翻轉頭，冇諗過回流即係點都會留低噶啦咁佢年青其實係有足夠嘅條件嘅，其實都因為佢有青春啊嘛，係咪？咁我亦都好，我諗我係好佩服佢呢份勇氣啦，同埋佢嘅精神。咁佢講得亦都好啱嘅。但係呢個承諾呢，咁其實我諗都喺今天英國嚟講呢，其實都好難講噶啦。好多人都話因為工黨上咗場而有咁多個變化。其實坦白講所謂大家話喂，我哋可以即係投票嘅，咁下一屆踢走咗工黨之後冇事啦。其實呢，大家諗深一層，而家仲有啲所謂 Reform UK 啦。咁其實究竟下一屆邊個黨派上場，究竟佢有啲咩新政策呢？大家都不得而知。當日工黨即係上咗場之後，大家都估唔到會即係情況會咁惡劣啦，係咪？咁所以你再有另一個變化呢，其實呢係好定唔好呢，都係冇人知嘅。咁所以呢，呢一條片呢分享呢3個個案呢，我覺得代表性都相當之高，亦都代表咗好多而家我諗香港朋友嘅心情。咁近排呢，我發現到呢，有好多即係第一批啦申請5加嘅朋友仔呢已經成功攞到佢哋嘅永居，恭喜晒先。佢哋好快脆利用快證呢，有啲呢好多成功個案喺網絡上分享嘅，有啲一個禮拜內已經搞掂噶啦咁哇呢個值得欣喜。咁當然啦，佢哋都真係可能舒一口氣啦，因為係未正式即係工黨未正式去宣布究竟呢個移民政策係咪有變化之前呢，佢哋成功咗啦即係叫攞到咗永居先。咁有好消息嘅。咁剩翻好多呢，即係都心急人啦咁樣。
咁啊點算呢？咁我覺得呢，去到呢條片嘅總結呢，其實都唔係太悲嘅，因為呢，我成日都個想法嘅立場就係話呢，每一個經歷呢都係有得着嘅。咁起碼呢，喺呢個變化過程之中呢，大家呢應該對於自己過去嘅生活，對於我哋即係好喜歡、好熟悉嘅香港嘅地方呢，有唔同嘅定義嚇。咁大家都知道自己未來嘅去向，知道自己嘅決定。如果假設真係滿足唔到要求，做唔到呢一個真係成功攞到個英籍嘅話咧，大家都應該咧知道下一步應該點樣做。我諗人生呢，即係咁漫長啦，有好多唔同嘅經歷呢。其實呢，大家都我覺得體驗完之後呢，對自己或者對自己家人呢，都會有一啲唔同嘅想法啦嚇。咁永遠呢，我諗呢啲得到嘅呢啲獲取到呢啲嘢呢，其實都有價值嘅。對於我哋日後嘅行嘅每一步，或者對於我哋嘅小朋友嘅成長呢，有一定係價值嘅嚇。咁大家呢，就千祈唔好過分失望啦嚇。生活係艱難嘅嚇，但係呢，我諗始終都會過去。呢條片亦都聽過幾個個案咧，都有講過嘅嚇，就總會過去嘅。我哋明天呢，就真係呢，始終會有一啲我諗向好嘅變化啦嚇，祝願大家都係啦，明天會有向好嘅變化，一天比一天好，希望大家咧都能夠咧得到自己愉快嘅生活，好似呢條影片即係 BBC News 中文呢條影片咁樣啦嚇，唔同嘅個案都咧有自己嘅選擇啊，得到自己喜歡嘅選擇，幫到自己，幫到家庭嘅最理想，好嘛？咁今日咧我嘅分享咧關於呢一條啦 BBC News 中文即係中文啦呢一條影片關於3個個案咧回流之後究竟點咧？咁我分享去到呢度先噶啦。咁如果咧中意嘅朋友，請俾個 like 支持啦嚇，歡迎留言嘅，但係希望咧都會係一啲即係理性啦嚇，最緊要係有禮貌，互相尊重嘅分享討論係最理想噶啦，好嗎？中意嘅朋友咧，希望你可以幫手 share 影片啦，同埋咧可以嘅話請訂閱呢個頻道，撳埋啷啷鐘仔，下次再分享其他 topic 啦，多謝你，拜拜。